膊頭。呢個就係塘主，又上唔到。黐線嘅呢啲，屌你同死啊自殺冇乜分別。你有乜雞頭都唔敢。我高過佢啊！我高過佢啊！喂好煩啊！喂，如果由嗰邊，呢邊就點啊？哇！影到！屌你乜撚嘢啊！屌，又係要抬翻上嚟。哇！呢個係金毛，又上唔到。我就係金毛，我又上唔到。返來啊！唔好死嚟啊！打死啊！呢個叫金毛，喺度自己挨turn掉頭都可以匿喺度嘅。使唔使幫手啊？使唔使幫手啊？金毛？使唔使幫手？使唔使幫手？使唔使幫手啫？你阻住條路。等我先啊！好撚重啊！使唔使我幫你手啫？搞咁撚耐。等等先嚇。喂，唔好嘥菲林啊，大佬啊！影住你執噶嘛，大佬。企上去咪一嘢跳落去咪搞咗一走。
呢個叫金毛，預備右執，嗱，點啊？我熄機好定唔熄機好啊，大佬？嗱，順英文意，你要執一嘢。衝啊！殺咯！呢個叫黃師傅，唔知上唔上手？啊！又俾個屎忽撞棍上咗去。呢個叫阿欣，又唔知上唔上到？睇住我，嗱，呢個叫雞華，又上唔到，慢車底。雞華，喂，望下鏡頭先。防法，呢個就係雞華，第3次上唔到。係咪你？係咪你大弟子？金毛，可以夾佢手啊，得啦。而家到金毛。呢個叫金毛，唔知第幾次，次次都係上唔到。我呢條新路嚟㗎。好撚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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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行正路，拉低右，拉低左啊！唔好行正路，我高過你，高過你，高過你，好堂主。堂主你個大弟子喎。高過你，我係堂主，係啊，你唔好越衝越快啊！希望大鳳凰啊，姿勢幾好啊！哇，好屌喎，幾好屌啊！擲得住，哇！你點做高手啊？個腦有幾閪大？我諗住帶佢走，我胡叔玩聲筍㗎，佢同我胡叔講：聽我話。
打係頭先。